好，咁啊，今日我哋過咗一段時間，終於有呢個神學逍遙第二集啦。係啊，咁我哋今次就唔係講跟住去邊度，我哋就啲話題潮少少，就講呢個教會，我愛教會權力係啦。你係咪真係咁愛教會權力咧？小樹，我愛教會。你愛教會呢啲好偽善嘅，即係你愛教會，但係小樹教會不愛你，係啦。小樹係愛教會權力，教會權力不愛我咯，或者點解會咁嘅題目咧？我哋係啦，咁大家都知道最近教宗方濟各過咗身啦，咁好網上就好多人睇翻即係一啲關於教宗嘅電影，咁咧就但係當然大家知道。即係其中一套，大家最近好多人討論就係教宗選戰啦。咁好多人對依套電影裏面可能講求一啲，即係教會裏面嘅權力博弈都好多共鳴咯。咁我哋都不如講睇下阿玲啦，阿玲講下即係呢套電影係好似阿玲係最早睇嘅，好似係我記得第一集之後點話想錄呢集嘅阿玲可以又咁啱又教宗又分享下。不過我都同各位觀眾嚟即係講翻聲先。如果你係未睇到電影咧，咁你睇完先過嚟。唔係都要聽我哋嗰個錄音嘅，係啦。但係就係頭嗰5分鐘冇聽。係啊，冇錯。好啊，係啊。咁阿玲其實套電影大約講啲咩咧？教宗選戰其實就好啱今個禮拜或者呢段時間睇嘅，特別係教宗選戰，佢另一個名叫做秘密會議啊嘛，就係講緊一開始就係教宗故事裏邊嘅教宗死啦，然後有一個樞機團團長就係發起呢一個秘密會議去選教宗嘅過程。其實成套戲就係講選教宗，咁有幾輪嘅即係叫做 candidate 啦，或者心儀嘅，無論係西非嘅樞機啦，或者啲叫自由派、保守派或者係開明改革派，咁每一個 candidate 咧，佢都係有一個可能選中嘅時間啦，有啲張力啦，然後有啲嘢發生咗啦。咁啲嘢發生都係好真實嘅，例如揭發有啲私生子出現啦，或者揭發買票啦，係啦，咁好多都好現實、好似或者好類同嘅嘢。咁發現咗之後點咧？咁啊，梗係被勸退啦。咁啊，即係冇得選啦。就大家就啲票數就開始走向第二度啦。因為西政唔係好多人。係啦，跟住又即係當然套戲就好戲劇性咁樣發現有啲即係大爆炸，然後突然間又會出一個好秘密被按立嘅一個樞機啦，然後佢就有一個好振奮人心嘅講話，令到所有嘅票咧都係俾晒佢咁啦。咁當然成套戲就好戲劇性啊，亦都係好有深層意義，就係一來好似現實，好多嘅角力，好多嘅其實好多對白都好有意思嘅，即係佢哋好多而家我哋係選緊打仗喎，你玩咩？跟住然後個團長就話我哋唔係侍奉緊神咩？咁點解要咁 politics 啊？咁樣即係好多時候突然間彈呢啲對白出嚟，你就會好深層去諗，其實原來咁神聖嘅秘密會議裏邊都係好多人嘅計算啊！有好多籌碼喺裏邊咯，咁所以睇嘅時候，即使你唔係信天主教或者我哋新教都好，其實係好有即係好精彩嘅。即係好似就表面係哇，我哋即係要揾一個上帝揀嘅人，或者好神聖噶嘛個會議，又刪晒啊，又斷晒網啊咁樣噶嘛。係啊，但係實際上咧，其實就裡面班人咧，只係喺度玩緊啲權力遊戲咁。好有趣，我覺得會唔會另一個角度都啱咧？就係話原來你以為係權力遊戲咩？因為佢就係好權力遊戲，或者係好多勾心鬥角裏邊。但係 at the end 咧，似乎好似真係有某種上帝心意喺裏邊。話俾你聽，你以為 A 啊，唔係 A；以為 B 啊，唔係 B，C 先係。然後 C 咧，哪怕最後嗰個咧人咧，其實都係從人嚟睇咧，係完全係有問題噶嘛。即係講緊佢嗰個來歷啊，或者佢有啲好。即係用翻今天天主教嘅角度，係冇可能選個咁嘅人出嚟，所以咪戲咁睇咯，係當戲咁睇。但係用即係以戲論戲啊，係似乎好似上帝做緊一啲嘅嘢，哪怕係通過一個唔完美嘅體制，或者係我哋人睇嚟好有問題嘅方式咁樣樣。有啲人會咁睇咧，即係當然調翻轉，即係近期。就教宗選戰就真係喺現實裏面呈現咗出嚟啦。咁但係即係睇翻，尤其是坊間一啲討論咧，其實大家都唔係話真係好
即係覺得啊，其實呢個真係一個好神聖嘅。即係哇！我哋真係要揾一個合乎上帝心意嘅人去即係繼續率領呢個羅馬天主教。即係起碼坊間人唔係咁睇嘅，即係好似你上網睇就話啊，其實咧有某啲可能嘅候選人咧，佢就係自由派嘅，有啲就係保守派嘅，即係好似電影咁啦。咁但係其實喺現實裏面，除咗呢啲之外，可能涉及佢係咩國籍啦。即係話，如果個地方咧出咗某一個人係做教宗嘅，咁嗰度就哇掂啦！即係光宗耀祖啊！好似話有機會嚟緊係第一個亞洲嘅亞洲裔就其中一個可能係菲律賓啦，但係其實非洲都有啲人講有啲有可能係加納嘅，所以咧就大家有好多唔同嘅揣測啦。但係咧，我想講就係話，其實大家摸來摸去咧，即係究竟嗰啲樞機主教團最後會揀啲咩人咧？大家比較少諗就係上帝睇中或者覺得上帝覺得邊一個係最適合教會嘅。大家可能聚焦嘅就係其實只不過係一班人，佢哋對於權力或者神學啲睇法，而選到邊一個係教宗咧，咁支持佢嗰班人就贏噶啦。咁調翻轉即係有輸家啦，係咪？不過又咁講喎，其實因為大部分人都唔係教徒嘛。即係你睇啲輿論，但係有好多天主教徒，因為我身邊都有某一啲嘅天主教朋友啦，佢哋其實係真係誠心地認為咧，即係祈禱嘅，係好認真地覺得，喂，即係每一次嘅教宗出嚟咧，係有上帝心意，絕對係一定係咁諗。咁其實嗱，我哋都會啦，即係假如我哋新教嘅教會請個堂主任啊，佢退休啦咁你會點啊？理論上啊，當然即係都係要選啊，要 interview 啦。係咁，但係背後你都會相信上帝工作噶嘛。係，但係而家可能我哋有一種危機就係，可能我哋對呢個體制啊或者權力都有好多嘅懷疑嘅。咁所以我諗唔單止係，我唔知天主教徒點睇啦，但係我諗新教對於尤其是香港近幾年真係可能對於傳統啊、體制啊、權力啊、教會嘅權力啊，都有好多嘅質疑。或者職位啊，邊啲職位先可以？係啦，或者不如可能索性冇職位咁咪最好啦。大家都信徒咁樣。係啊，咁所以我諗好簡單，我哋都要即係追溯翻下，其實如果教會個體制或者權力唔係石頭爆出嚟，佢點樣嚟啊？咁如果大家真係回顧翻即係初期教會，其實一開始可能主要都係啲家庭教會為主，所以其實佢哋唔會話有啲主教咁嘅嘢。但係即係隨住即係教會不斷發展啦，咁同埋因為第一代啲使徒就係即係佢哋老啦嘛，會死噶嘛，咁所以就開始有使徒統帥呢個理論出咗嚟啦。簡單講啦，即係天主教譯做呢個中途傳承嘅，咁其實就係話。即係使徒時期有一啲人，佢就按咗另一啲人去做教會嘅領袖，咁咧就跟住咧呢個權力就透過按立咧就傳承落去啦，就按上按上按上按，咁所以去到最後咧就係而家教會嘅領袖咧都可以追溯翻一開始咧就係使徒時期嗰啲領袖嚟嘅，所以佢哋就係有一個咁樣嘅權力傳承嘅概念啦。好似話第一個係聖彼得啊。如果教宗嘅體制上面，佢哋係咁樣理解嘅。咁其實佢哋一開始即係因為教會越嚟越多人啦，或者涉及嘅地區越嚟越多啦，所以就開始有唔同嘅地區主教啦。咁佢哋主要工作就係即係維護正統教義啦，即係確保個福音可以繼續傳開去啦，同埋喺唔同嘅地區嘅教會可以保持翻個關係。咁但係我哋咁樣睇落去，其實教會個體制由一開始可能只係家庭教會，慢慢演變到要有主教去管理唔同地方嘅教會咧，可能其實佢主要係因為要對應無論係內部一啲異端啦，或者係羅馬政府對佢哋一啲嘅迫害，所以佢就要鞏固翻自己個關係同埋架構啦。咁但係去到佢成為咗國教之後，佢資源多咗啦。咁調翻轉就更加需要有一啲行政架構啦，因為佢多咗人多咗錢啊嘛。咁但係再個歷史繼續碌落去嘅時候咧，其實主教制呢樣嘢係冇變過喎。雖然10世紀咧，即係教會開始有一啲所謂改革啦，但係佢主要
都係想將教宗個權提升佢，嗯即係令到教會咧可以唔好俾世俗政權有多控制佢，即係因為教宗個權大啲咧，就可以頂住個世俗政權。但係其實都係繼續 run 主教制，即係話其實教會可能真係有上千年嘅時間咧，起碼西方教會啦，其實東正教都係類似咁嘅，就係有一小撮嘅人有一啲好大嘅權力啦，咁跟住佢哋就上而下咁樣去管理唔同地方嘅教會啦。咁但係即係老土講句啦，即係可能多權力就容易腐化啦。咁所以似乎去到某一個歷史時刻裏面，即係教會嘅問題就不斷湧現，而之後就有個人我哋通常啲人就話咁馬丁路德就喺呢個時候出現咗啦。咁以我所知，少爺你都幾熟呢個路德㗎，咁你有啲咩睇法咧？頭先小樹提到嗰個權力問題咧，其實係好關鍵嘅，因為即係我哋都聽過一句好常講嘅説話，就係權力導致腐敗，絕對權力導致絕對腐敗。咁呢個我諗係中世紀，特別中世紀去到中後晚期嗰個寫照嚟嘅，因為好多人話即係之後路德啊，即係馬丁路德啦，咁就當然唔係淨係佢，但係佢的確係一個好劃時代人物啦，或者係一個好影響力比較大啦嚇，又或者頭先小樹都提我係一個壓斷一個駱駝嘅最後一根稻草嘅一個人物，即係話其實好多問題已經呈現出嚟，只不過路德出現嗰個時間點咧，好巧妙地咧，將所有大壇嘢咧都發生。咁我講呢啲大壇嘢之前，輕輕講一個位，其實有啲咩問題咧？即係頭先小樹提到噶嘛，似乎就係一個咧係實際嘅需要啊，即係點解可能對抗世俗權力啊、世俗政府，所以要提升教宗嗰個位置啦，又或者係其實頭家庭教會，但係之後越嚟越多人成為國教啦，成為一般人所信仰嘅一個宗教嘅時候，多錢多人就要有人管，要有人管理啦，即係行政係一個實際需要嚟㗎，生活需要嚟㗎，呢個係無疑問。咁問題係人的確㗎喎，即係我哋特別新教咧，好掌握到一樣嘢，就係人嘅罪性咧，的確都見到喺教會體制嗰個問題，特別係中世紀晚期嘅時間，我諗好多人都聽過啦，即係話路德都係向住咧呢一個當時羅馬教會嗰個贖罪券咧係去抗議嘅，即係話好敗壞喎，你班人係借住呢樣嘢話人可以藉住呢樣嘢去得救喎，咁但係其實係揾錢啫嘛，斂財啊，而且起教堂啊，好似係咯，大興土木噶嘛，大地斂財，起乜鬼教堂啊？其實中飽私囊，真係㗎咁同埋其實我可以話唔係，或者留意翻教會歷史人都知道咧。其實佢哋斂財只係佢哋10萬樣嘅腐敗嘅其中一種嘅啫，有啲咩離譜？好離譜嘅。其實當時有好多神職人員咧，私生子即係頭先講到嗰個使徒統帥啊嘛，咁你話本嚟係一個好似神聖嘅血脈喎，由聖彼得咁樣傳落嚟，但係咧好諷刺咧，就係變成咗私生子，都提到啊，私生子啊。而且頭係私生子係叫做啲侄仔嚟嘅啫，之後直情咧好無恥就話呢個係我個仔，咁你話好離譜啊！有乜理由係佢哋係之後都女人咯，係嘛？佢哋係唔可以結婚噶嘛？到今日都係噶嘛？咁你有乜理由會有個仔出嚟？咁好明顯係感人咯，可能好明顯係出面搞一陣啦。咁你搞一陣都唔緊要，咁你唔使揾佢嚟做噶嘛？咁變成咗即係揾佢翻嚟教會做，即係好離譜地，但係你一般人又敢怒不敢言。其實好多嘢咧係誇張咗。咁但係我提一樣嘢咧就仲誇張嘅，就係咧係史稱教宗被擄巴比倫。咁呢個巴比倫咧係一個借喻嚟嘅啫，即係講到原來大家都知道教宗係應該係喺羅馬噶嘛。但係當時咧有個背景就係法國嘅君王咧同教宗咧就傾唔掂數啊，就曾經咧係將當時嘅教宗咧就捉咗去咧
法國嗰度咧係揾住佢啊，打佢一身啊咁啊，你可能話哇咁都得嘅咩？黑社會橋段嚟嘅喎，咁但係當時就係、喂都玩私生子玩到咁樣啦，係咪？咁有乜做唔出咧咁？咁當然呢個係皇帝做嘅嚇，就今次就唔係嗰個教宗嘅問題，係個皇帝嘅問題多啲。咁 anyway 簡單講咧，就係之後個皇帝咧就另外就揀咗自行設立一個咧係教宗新嘅教宗。咁其實呢個已經有問題，因為世俗權力唔應該插手喺教會或者神聖嘅宗教事務。咁但係你發覺咧嗰隻手已經係伸咗入去教會嗰度啦。咁都未係最大問題喎，因為一般人都反正你都係亂七八糟噶啦。你至少嗰個教廷喺翻意大利啊嘛。咁但係呢家頭先提到話呢個教宗係邊個設立㗎？法國。咁佢就話吓，咁你意大利人都唔歡迎我啦，翻到嚟佢仲要咧睇你班農民睇你班人嘅面色，我就唔翻嚟，我喺翻咧法國嘅阿威隆嗰度咧搬咗去，將個教廷搬咗。喂，教廷點搬得到去？今天同你講個教廷搬去法國，你都即係搬去京都，搬去咁啊好咯，墨爾本多一個理由去日本啊。係啦，咁你唔會噶嘛，即係你唔係話搬就搬噶嘛。咁但係所以當時其實已經係好多問題。咁嗱，我哋知道啦，近嚟即係因為教宗過身啦，咁就會有一班樞機團去選教宗啊嘛。其實呢樣嘢係一個好古老嘅系統嚟嘅。佢哋當時都有樞機團去選教宗嘅。咁就發覺，喂，你因為個教宗唔 OK 嘛，去咗法國啊嘛。咁就想咧係推選多另一位教宗出嚟嘅。係啦。咁結果咧好誇張喎，好似真係另一套電影橋段，但係真實㗎，呢個歷史嚟㗎，唔係講電影。就變咗有2個教宗出嚟，因為嗰個樞機團咧分裂咗一班人，你當有100個，50個咧就撐咧一個教宗 A， 有50個咧就撐另一個教宗 B， 即係2個教宗。係啦，真 two pop，咁真係 two pop 啦，但係就唔係一個。唔係 Netflix 嗰個。係 at the same time 嘅同時有 two pop 嘅。咁一個就嚟喺羅馬，一個咧就留咗喺法國嘅阿威隆。咁係都係一種唔係刮瘡疤，但係事實如此啊！我諗呢個係喺維基百科揾都揾到。但係好似最後唔止2個添。唔止2個，係因為其實咧好多人都去過意大利一個好出名嘅名勝啦，睇過叫斜塔比薩斜塔。原來呢個比薩好出名嘅，當時就係開咗一個會啊，喺1409年嘅時候，想咧。喺嗰度咧開一個會去解決呢件事，係啦。咁結果咧係選多咗另一個教宗出嚟，因為覺得呢2個都冇資格啊嘛。即係選咗個教宗 C 出嚟。係啦，因為呢2個 A 同 B 都冇資格，係唔 OK 嘅。咁想個 C，點知 A 同 B 話吓，你話炒我炒我啊，唔得，我死都唔制咁。呢個議會係冇權嘅。咁出現咗咧係一個比即係2個教宗再勁啲嘅就係三權不分立啊，因為個個都話自己先係話事。嗱，呢件事係以小見大啦，即係都係大嘅事啦，係發覺當時路德面對嘅一個係幾誇張、幾失衡嘅一個教會權力嘅環境。咁我呢個我諗提一提啦嚇，呢個重要我覺得。係咁，以我理解其實即係路德佢本身就唔係話要反對嗰陣時即係所謂嘅主教制。咁但係後來應該係教會係即係羅馬天主教當然就唔 OK 佢啦，就叫隔咗佢扯啦。咁係啦，咁所以就慢慢地即係信義宗就形成咗啦，即係有一個新嘅教會，我哋所謂而家嘅新教嘅出現咗啦。咁但係即係我提一提呢個位，其實當時有啲人就叫做抗羅宗啦嚇，又或者叫新教，但係另一個名都好有趣喎，叫福音派喎，唔知大家知唔知？咁正，即係唔係嗱？我哋今天講福音派就諗起即係香港某一啲嘅宗派啦，唔使提名嘅，大家都知啦。一諗福音派，或者你覺得你係獨立教會，但係屬於福音派光譜，你都話福音派噶嘛？係咪？但係當時第一批福音派咧，係路德自己同埋嗰啲跟住路德精神不能夠翻去，不能夠認同羅馬公教嘅信徒群體。係啦，就叫做福音派。今天你翻到德國咧，你提福音派或者 evangelical 呢個字眼咧，即係德文我唔知點音啊，我唔識德文啊。但係佢大概都係呢個字眼咧，佢會話你係講緊信義宗，當然就不限於信義宗嘅福音派。今天佢都唔會話
福音派係等於信義宗香港啲方派嘅，佢唔識你又唔好意思嚇，可能你會覺得自己好出名啊，但係佢唔知你係邊個嘅，咁但係佢會話信義宗，係一提呢個位。咁但係佢即係路德最後即係佢同佢即係跟從佢路線嘅人，最後就俾羅馬天主教趕走咗啦。咁佢哋開咗一個所謂新嘅一個教會啦。係。咁但係以我理解，佢哋都係喺個體制上同羅馬天主教分別唔係好大嘅，係咪咧？可以咁講嘅，因為其實佢哋嗰個着眼點咧，由路德自己到打後麥蘭頓啊，或者後面佢哋完成咗，我當以奧斯堡信條1530年做一個分界線咧。你見到佢哋唔係咁關注一啲好具體，陣間小說都會提到，可能改革宗會強調多啲嘅一啲好仔細，改革宗甚至連點樣整個風琴都好似有講嘅。咁但係真㗎，你係睇嗰個信條裏邊，或者係一啲重要嘅權威嘅文件裏邊有講，但係你發覺咧係信義宗早期嘅一啲文件咧，全部都講教義嘅，即係話佢最關心嘅咧 ，exactly 係路德當時最關心就係話。究竟個屬靈權柄咧，係喺個教廷或者教宗本身咧，或者用翻當時嘅字眼就係教宗會唔會犯錯咧？教宗係人嚟噶嘛？咁教宗犯錯，但係如果個權柄決定嗰個真理嘅權柄、福音嘅真理權柄喺個人嗰度咧，咁成個信仰會 collapse 噶喎。咁佢就話冇理由嘅。咁究竟福音嘅真相係喺邊度咧？咁又係嗰個。唯獨基督啦，我哋都知道講5個唯獨啦，唯獨恩典啊，唯獨基督啊，唯獨聖經等等。其實去到尾咧，都係想將其實有少少回到根源啊，將人個焦點咧唔好淨係留喺個 system 同埋教廷人嘅做法本身，翻去耶穌基督講嗰啲乜。咁你可能話喂，咁呢樣嘢唔係應該好不嬲係咁嘅咩？頭先都提到咯，都慢慢變咗質啦。經過那些年都唔係咁諗。係啊，係啦，有女人嘅主教咯。咁我亦都好 challenge 大家，你今天翻到教會禮拜日嘅時候，你可以同啲教會領袖講下，喂，其實我哋間教會係咪真係咁重視唯獨基督啊？唯獨基督啊？咁你話，唔係嘅，我哋都唔係信義宗嘅，唔信呢啲。咁當然啦，但係你咪新教咧。當然你嗱，所以你阿玲提咗呢樣嘢，其實呢樣嘢唔係信義宗霸咗佢嘅，唔係，但係佢係想強調翻一啲咧。原本嘅信仰精神，咁樣，所以其實我係輕複翻阿小樹嗰個位就係、是，的確我諗無論路德自己啦，定係早期嘅信義宗啦，都唔係將個着眼點咧放喺要做一個同彌撒同天主教咧係與別不同。其實路德自己都講翻，崇拜本身就係個彌撒。彌撒有問題唔係因為嗰個形式有問題，唔係啲音樂唔靚啊，唔係啲人講道講得唔好啊，唔係用經課，其實唔係。今天信義宗都用翻經課噶，問題唔大。而係你背後究竟將個屬靈權柄放喺人嗰度啊，定係放喺上帝自己個啟示，即係耶穌基督同埋佢嘅福音嗰度。所以調翻轉，佢哋唔係真係咁重視嗰個所謂體制嘅改革。着眼點的確唔係好喺嗰度，當然展現出嚟就會分開議會制或者叫總會制啦，定係主教制嘅。咁又輕輕講下啦，香港或者亞洲地區似乎都係多啲總會制，主教制有嘅喺北歐嗰邊。因為香港例如你好快講呢個位啦，都唔知關唔關事，就係例如我呢啲用翻有啲都會用翻 bishop 嘅，bishop 你譯做中文係咩啊？主教。我哋就香港信義會啦，就唔譯做主教嘅，就譯做監督嘅。咁你見到啲字眼其實有原因噶嘛？但係咧嗱，我哋今日唔會講信義，唔會講聖公會。香港聖公會咧以前係叫會督嘅，呢家叫咩？呢家叫翻做主教咯。係啊。咁嗱，望民生義啊，嗱你大家估點解咧？咁你自己諗啦，係啊。但係即係講到去，即係當然新教唔係淨係得信義宗啦，所以其實同期即係喺瑞士日內瓦加爾文去推動嘅即係改革宗咯，我哋而家所講就好唔同喎。佢哋係設立咗一個新嘅教會體制，就係長老制嘅。咁長老制就同主教有都幾大分別嘅。主要就係佢哋將個權力分散咗。第一就係佢哋唔係得主教啦，佢哋應該係起碼有4個比較關鍵啲嘅職份啦，同埋佢哋有好多議會嘅，
咁所以就唔係一人說了算啦，就係有互相即係甚至乎我哋用而家今日講法就有啲制衡嘅概念。咁所以長老宗就好明顯，即係長老制就好明顯同信義宗個理解好唔同。咁甚至乎去到再後期啲就有啲新教嘅教會就嫌長老制都個權力都係太集中啦，都唔夠。咁所以咧就有而家大家即係都知嘅就係會眾制啦，即係可能大家可能比較熟啲就係浸信會啦，係啦。咁就即係咩咧？即係就算你上面啲執事話講到啲諗法幾咁天花龍鳳都好啦，如果會眾大部分投反對票咧，你都夠嘢 run 唔到啊！咁呢個就會眾制啦。咁即係話其實新教嗰個發展好似越嚟越碌落去，就係盡量將啲權力分散咗佢。即係咧唔好同主教制個向度就好唔同啦，就係唔好啲權力集中，咁就分散出去。去到最後，我諗我哋翻去今日好多香港嘅信徒去討論嘅嘢就係，喂，其實會唔會體制本身都係一個問題咧？就算即係會眾制都好多問題，即係根本而家好多人係咪？你教會可能都係會眾制嚟噶嘛？都覺得我間教會都唔係好掂，即係會眾制都權力都係解決唔到嗰個問題，都仲係腐化嘅。但我得罪問句啊，真係得罪，即係其實係個會眾制有問題啊，定係間教會啲人有問題？係，即係如果啲人有問題，你咩制度都可能滿足唔到你喎。但係我諗即係係都自然，即係近年尤其是最近即係香港教會普查又出咗啦，即係又多人討論啦，即係離堂文化嘅問題啊，或者唔一定係完全返教會嘅，佢可能自己整一啲新興教會啊，或者一啲叫做冇咁體制嘅信仰群體嘅。總之就係流散咁樣，係啊，即係 be water 咁嘅，即係我哋冇執事嘅，我哋甚至冇一個穩定嘅堂址嘅，係咪？租個地方咁樣有間房開下小組咁都可以㗎，咁有啲人係咁樣㗎嘛。咁即係我諗就係可能涉及到一開始我哋睇戲嘅時候就係，喂，咁如果教會有體制，或者教會原來有啲權力嘅結構嘅話，喂，會腐化嘅喎，會腐敗嘅喎，咁不如我哋將呢啲嘢盡量抌咗，咪解決咗個問題咯，係咪？甚至最簡單，如果你堅持唔抌，我咪唔返你間教會咯，係咪？我咪開啲新嘅嘢出嚟咯，咁咪既然權力會令人腐化啊嘛，咁冇權力就整咗係咯，冇權力冇腐化，咁咪解決咗個問題咯。咁大家即係點樣睇啲嘢咧？即係呢啲諗法咧，即係佢的確係存在緊喺我哋起碼喺香港嘅新教嘅圈子裏面係有呢啲討論嘅喎。或者翻去再開始無論唔同嘅制度嘅開始，即係無論主教或者頭先加爾文嗰個講權力係一個工具。咁翻去聖經，究竟耶穌有冇制度咧？或者即係以往聖經裏邊都有制度嘅。好似保羅都有講下嘅喎。譬如初期教會係咯，講執事講長老嘅條件都有條件噶嘛。咁但係亦都係都有權嘅，應該支持點樣去成立或者設立某啲嘅權，有啲人係做有啲權力嘅咁。咁所以你問我係咪完全去掉權力散晒係等於一個出路咧？其實又唔係咯，我唔覺得係咯。係，我諗其中一個可能我哋咁樣傾嘅時候，我哋可能要留意，或者可能甚至乎係我有少少擔心嘅地方咧，就係可能我哋對教會嘅失望咧，好容易讓我哋遺忘咗，甚至我哋傾向無視咗，即係聖經一啲對於權力嘅理解。即係我諗起譬如舊約咁樣，士師記裏面佢講以色列裏面冇王，所以啲人就即係做自己眼中看為正嘅事啊嘛。係啊，咁係咪當然啦，有啲睇法就係其實上帝係唔想以色列立王嘅。
但係我諗大家又唔會否定摩西啊、先知啊，你唔會話啊，其實以色列人出埃及其實唔使摩西都得嘅，佢自己行入去迦南咪得咯咁樣。咁我又覺得大家應該未必會咁睇嘅。咁所以個問題係唔係有王就係問題咧？咁但係申命記裏面又好似係有講可以立王嘅，不過當然有啲要求啦。係啊，其實你講申命記都係。佢哋入迦南之前，其實神已經預咗佢哋，如果入迦南，你需要立王嘅話，其實係有一啲制衡嘅對於個王，無論即係唔俾佢有咁多嘅妃嬪啊，唔俾為自己立兵馬。其實某程度上係，即係佢調翻轉就係你應該做啲咩？你應該抄經，應該係為自己抄律法書咁樣。咁調翻轉就係其實要求緊一個最高權力嘅人咧，反而你要最敬畏神。或者最熟悉神嘅律法，然後你去執行。咁但係會唔會有另一種諗法，就係喂呢啲都係好 FF 嘅嘢嘅啫，即係啲好理想嘅嘢啫，係咪？你而家分分鐘你叫你教會個堂主任抄聖經去坐，你都傻啦，係咪？你又制衡唔到佢嘅，佢唔抄，你又吹佢唔脹嘅喎。咁所以有啲人會覺得，喂，其實會唔會我哋繞過晒啲嘢去？即係好似頭先講，喂，我冇體制，我冇權力，我冇執事，冇牧者，係咪？大家都平等嘅。或者係你唔可以話俾我聽真理係啲咩？係啊，我自己可以透過聖靈咁樣去揾真理，咁啊好，咁啊最簡單啦，係咪？咁咪唔會有頭先講嗰啲腐化問題啦。大家又點睇呢個諗法咧？我自己諗係實際上邊咧有一個係平衡嘅問題，因為我諗起一句都唔少人會 call 嘅説話，就係你連 BB 嘅水沖走嘅時候咧，你連個 BB 都唔要啊！你要唔中意個體制，或者所謂每一個體制完美，你要改革，你優化佢冇問題嘅。但係去到一個位，你連個體制都唔要，你拒絕埋成，你連個體制唔要，你係連嗰個羣體，連嗰個教會都要唔到嘅。因為好簡單，即係例如兩個人之間已經有佢一個不成文嘅溝通方式，或者某一種權力嘅位份喺度。無論你中意好唔中意又好，你接受又好唔接受都好。其實超過一個人嘅時候咧，已經會有噶啦。咁你點咧？永遠都一個人獨來獨往。其實上帝係創造咗群體。咁喺創造群體嘅時候咧，其實有個秩序喺裏邊。當然人係有想法嘅，可以咧係繼續咧喺即係一種叫做創意嘅裏邊，或者咧係傳承嘅裏邊咧。去繼續咧係喺唔同嘅體制裏邊去生活啊，包括有宗教嘅活動。我諗呢樣嘢係正常嘅，係合理嘅。但係你一下子話唔要嘅時候，哇！我自己網上教會都得啦，我自己點都得啦，會唔會都容易走翻去頭先大家提到以前以色列人都出現過問題，就係任意而行個問題。咁即係話其實可能當然權力會令人腐化啦，但可能用翻路德嘅講法，其實人本身就有一種腐化傾向，其實就算你俾唔俾權力你都有機會腐化。唔係有機會啊，係一定會。係啊，我 reflect 嗱，唔係我想排啊，路德係咁講啊。咁即係話其實所以問題就唔單止係講嗰個體制同權力。如果用阿少爺嚟咁嘅講法，即係根據路德嘅即係講，即係我哋係罪人呢一個諗法嘅話，其實。就算你話你聲稱你可以繞過晒所有嘢，單透過聖靈去揾上帝心意，呢樣嘢其實都係危險。所以因為你會腐化噶嘛。呢個係另一個問題啦。因為當你唔將個屬靈權柄放喺教會嘅時候，你唔想要教會，你靠自己嘅時候，你唔好忘記你同教會唔同，但係你同教會有一樣嘢同啊嘛，都係人啊嘛，都係有罪，你都係人啊嘛，你都唔係上帝啊嘛，所以其實。翻去福音嘅時候，我甚至會咁樣講，我哋翻福音書，因為福音書大家都知道寫俾唔係寫俾非信徒啊嘛，係寫俾當時教會啊嘛。馬可福音1章一開始講咩啊？福音嘅 beginning 啊嘛，甚至佢一開始嘅希臘文係 beginning 呢個字嚟嘅。佢話開始或者福音嘅開始，福音嘅起頭係咩啊？耶穌基督，唔係教會喎，唔係你同我嘅理性或者係喜好喎，係耶穌基督去決定究竟咩福音人。得救人嘅出路喺邊度？咁如果放翻喺教會又好，你覺得用咩形式又好，究竟你幾符合耶穌基督所展現出嚟嗰條道路、嗰條生命、嗰種真理咧？咁我覺得呢樣嘢咧有空間嘅，有自由每個人去探索。但係會唔會教會嘅
頭先我哋提到一紮嘅歷史同埋傳統，當中有好多嘅犯錯同埋問題，嗰啲其實又唔好覺得係你做錯咗啊，你傻仔咯咁。係啊，我哋有冇啲嘢學到咧？定係我哋又重複犯錯咧？即係高達嗰句説話，人類總是不斷重複犯錯，咁係我哋傻仔喎，咁係我哋有問題喎。係。咁呢度有一樣嘢，我哋要小心咯。我覺得其實每一個制度都有佢嘅限制，因為都係一個受造啊嘛。咁但係調翻轉就係，即係正如翻去一開始我哋睇嗰套戲啊，咁嗰班人喺個秘密會議裏邊都係好努力喺個制度裏邊，佢又揾到，我覺得欣賞或者即係呢套戲嗰陣唔知係咪即係天主教徒或者係新教啦，佢最尾想帶出嚟就係呢一班人好努力喺一個有限嘅制度裏邊咧，佢想揾一個真係有牧者心腸嘅樞機係做主教咯。咁所以個關鍵可以係唔同嘅 bucks 嘅制度，但係個人點樣喺信服喺上帝嘅裏邊，唔止一個喎，係成個群體喎講緊。咁如果你話完全抽離晒，即係頭先阿少爺講，連個 BB 都沖走埋嘅時候，咁其實係本末倒置咗。我成件事係，因為其實一個群體一齊去守望，一齊去 discern 察驗邊個領袖，其實都係一個群體操練，係一個群體先可以發生嘅屬靈嘅操練。或者調翻轉，當我哋真係有犯錯嘅時候，其實共同承擔嗰個錯誤都係一個學習嚟。係啊，係啊，係啊。咁所以我覺得調翻喺恩典裏邊共同承擔。係咯，所以我覺得可能去到差唔多結束嘅時候，我諗即係我諗弟兄姊妹話我哋自己啦，即係要去諗嘅，可能未必係二元地去睇嗰個體制或者係權力，即係好似只要教會有體制嘅權力就一定會腐化。我哋呢個咁樣諗可能有啲極端，反而係調翻轉，好似頭先阿玲講，其實我哋未必係開秘密會議嘅，但係我哋有一啲相類嘅地方就係，其實我哋喺任何嘅處境，我哋用任何嘅體制，其實我哋都有我哋嘅限制嘅。係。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喺呢個限制裏面，其實我哋要諗，我哋要點樣互相守望，令到我哋喺呢個有限裏面可以更加去親近上帝咯，而唔係用一種好偏激嘅方法，就係原來人同神之間最大嘅隔膜咧，就唔係罪，而係體制同權力。咁只要掹走晒呢嘢，咁我哋就可以親近上帝啦。咁呢樣嘢可能喺今日香港呢個教會嘅處境裏面，我覺得係值得大家繼續去探討同埋思索嘅。咁我哋大概，不如我哋今日就講到呢度啦。我哋將個時間交俾少爺帶我哋去祈禱。好啊，我哋一齊有個祈禱啊！由天父上帝，我哋咧係感謝你咧，俾我哋頭先有機會咧係就教會嘅問題，其實都係歷代咧教會嘅見證咧，有思考有討論。我哋求你係繼續咧按你豐盛嘅慈愛同埋憐憫咧，係幫助咧係今天信徒群體，唔單止係基督新教嘅群體，實在咧係整個教會就係咧係就好似《使徒信經》所講嘅一聖基督教會呢個群體。從人嚟睇咧，可能係宗派林立、形形色色嘅堂會嘅群體，但係咧我哋相信咧仍然係一個基督嘅身體，喺你裏邊咧係聖靈維繫住我哋。主要求你去繼續咧，去幫助我哋去喺呢件事上面學習，唔係咧淨係諗一種垂直嘅神同我哋個人嘅關係，而咧當我哋相信咧係三一上帝，就係咧係聖靈嘅時候，原來咧同時我哋相信係一聖基督教會，我哋係相信聖徒相通。求你指引住我哋，求你福音嘅真理，即係耶穌基督所向我哋啟示嘅真理咧，成為我哋每個人心裏邊嘅亮光同埋自由。我哋咁樣嘅禱告係奉靠基督耶穌得勝名字。阿門。好，咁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拜拜。